夕情人節到啦，有請牛郎織女閃亮登場。今日我哋有糖果餅乾煙酒孝敬兩位，有請兩位速速歸位，急急如律令。今年我個仔剛好就40出頭，但係呢，仲未有女朋友。我做人老豆都拗晒頭，好彩我昨晚買馬包咗隻牛，中咗4999。今日買台新車俾個仔出下風頭，以後入城就唔使四圍走。揸住呢台靚車，靚女見咗都回頭。希望七夕有靚女來牽手，過年就車你返到屋門口，拉埋鐵窗到白頭。養雞就帶個狗，養狗就帶個豬，養豬就帶個牛，養牛就帶個火車頭。好啦，拋聖杯啦！一拋聖杯，猛猛去灑都有靚女追，呼那見到都流口水，飲下啤酒錫下嘴，手機一 call 有女來，得閒就車啲女出海，唔得閒就車佢返屋企睡。總之晚晚做嘢都唔會攰。好啦，幫台新車綁嗰條紅頭繩先。新車綁翻條紅頭繩，車啲女個個都靚過林志玲，出去開房都住5星，開出去搭客都買樓喺省城。喇叭一響，啲女爭住上，部車一打火，老婆任你攞，趷起車頭，好快做老豆。入灣橫漂移，一世都有銀紙。OK， 搞掂。嗱，阿仔可以開台車出去溝女啦。嗱，如果今晚啲女車唔晒嘅話咧，記得俾電話老豆啊，益老豆都冇益人哋啊，知道嘛？啊，點個讚轉發出去，包你七夕溝到女。